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玩變形聯盟3烈風暴長臂。首先一開始應該係機械人，但我玩過一日，佢幾好玩。呢個係原地車，佢呢啲關節幾鬆，但係呢個就要轉一下先可以變到嘅機械人。我哋嚟變形。變形最重要嘅，唉，佢呢個會散，佢呢個會散，個會散。之後呢個腳要掹出嚟，之後要裝翻呢兩個散嘅，要咁樣。呢度三角形，呢度有2粒點。裝好，另外一邊都係。就呢個係佢嘅武器。首先將呢一個直升機嘅機翼跳咗咁樣，咁樣交替。咁樣嘅，之後咧將呢一個轉，咁樣放低，掹機頭，放機尾，之後將隻手，之後將呢個咁樣轉入嚟，呢邊都係轉入嚟，打開翻隻手。呢個機械人就變好啦。就咁樣插埋，就係烈風暴長臂。得2分鐘，先唔太夠。唉，算啦。咁呢個就係今日期烈風暴長臂嘅玩具啦。拜拜。